時光機。守株待兔，韓非子。宋人有耕者，田中有豬，兔走捉豬，折頸而死。因識其類而守豬，冀復得兔，兔不可復得，而身為宋國笑。你喺度做緊咩啊？食緊薯片打緊機咯。吓？食緊薯片打緊機？乜你唔記得咗聽日要測驗咩？記得，不過呢啲嘢唔關我事咯。點解啊？上次測驗撞正打風取消咗，所以我今次只要擔定張凳仔坐喺度望實個天。等黃雨變紅雨，紅雨變停課，咁咪唔使返學，唔使測驗咯。吓，你真係呀？明明打風都會變好天，唔通個天都唔中意我？小肥，你又唔使咁傷心嘅，你又唔係第一次測驗零雞蛋。我都係諗住打風停課唔使測驗啫。小肥，世界上係冇不勞而獲嘅事噶。不勞而獲？貓貓老師，乜嘢係不勞而獲啊？不勞而獲嘅意思就係指一啲人唔願意付出努力，但係又想得到意外嘅收穫同好處。我諗起一個同不勞而獲有關嘅故事啊！係乜嘢故事啊？呢個故事就係叫守株待兔。守株待兔，守住隻豬，待住隻兔仔。哈哈哈！株係指樹幹，待係指等待。守株待兔嘅意思係喺樹幹旁邊守候，等待兔仔。守株待兔係戰國時期一個好有趣嘅故事，作者係韓非子。故事嘅開頭係咁嘅：從前宋國有一個農夫，有一日，農夫響度耕田嘅時候，忽然見到一隻兔仔。一頭撞咗落樹幹度，結果撞斷咗條頸，死咗。吓，咁慘？咁跟住點啊？欲知後事如何，咁就要你哋自己去睇啦。嘿嘿，幾時又會有兔仔撞埋嚟樹幹呢？一隻、兩隻、三隻，四隻、五隻，哇，6隻，哇！以後淨係執兔仔都執到手軟啦，仲使鬼耕田咩？哇！小肥，呢個農夫咁為食，真係同你一模一樣啊！我都覺得佢好有親切感啊！
點解等咗咁耐都冇兔仔嚟撞樹幹噶？呢個咪就係守株待兔嗰個傻瓜啦！點解個天要咁對我啊？嘿嘿，呢個農夫真係一個大傻瓜。小肥，農夫不勞而獲嘅心態，其實咪同你一樣。哦，我哋要快啲返去啦！點解啊？聽日仲有測驗，我要返去溫習啊！喂，等埋我啊！